因為 AI 嘅運算係學咗好多坊間有嘅 artwork 噶嘛，咁而嗰啲 artwork 係有 copyright 噶嘛，咁跟住佢先 gen 一個出嚟啫嘛，咁所以有好多嗰啲原本嘅 original 嘅 artwork owner 咧就告緊呢啲 AI 平台啦。上一集我哋就講到咧生成式 AI 好高效率，可以點樣幫到律師工作。不過講到尾咧，生成式 AI 咧或者係 AI 模型都需要有 source 做參考同埋訓練，一路咧都引起唔少嘅版權爭議㗎。一般市民用 AI 唔小心咧就可能誤墮法網。其中一個爭議性最高嘅範疇咧就係 AI 音樂方面啦。除咗 AI 生成嘅歌曲，亦都有 AI 模仿著名歌手嘅聲線翻唱其他歌手嘅作品。而香港歌手尹光亦都最新為 AI 尹光嘅聲音註冊咗版權，成為香港首位為自己聲音註冊版權嘅藝人。但係到底有啲咩情況係冇事，有啲咩情況又會係出事呢？我哋再請 Raymond 同大家分析一下啦。咁喺嗰啲知識產權嘅法例裏邊咧，亦都有幾個例外嘅特殊嘅情況係唔會變成侵權嘅，例如你係教學用途啦，或者評論用途啦。咁但係如果你攞個 AI 嚟做咗張圖，咁你一商用嘅或者你攞嚟賣嘅，咁就有機會觸犯咗版權條例嘅咯噃。如果即係最後法庭覺得你嗰件嘢同原作嗰件嘢係十分類同嘅咁樣，咁我哋拎嚟二次創作，將啲中意嘅卡通人物變去第二啲背景嘅話，又會唔會中招啊？你叫佢 AI 整張高達圖，咁你可能俾咗10張高達圖或者50張機械人嘅圖佢睇，跟住佢 gen 出嚟嘅啫嘛。咁係咪原創啊？定係佢有好大某程度上係參考咗改咗高達大河原邦男老師嘅設計咧？咁但係啲人一望就知係大河原邦男老師嘅設計啦。咁仲有冇即係 original artwork 呢個 concept 咧？如果冇嘅，咁佢未必會 entitled copyright 嘅。咁所以如果佢冇 original copyright，咁啊大河原邦男先生可以告佢嘅喎。即係正如你幻想唔使當佢係一個 AI 嘅。高達呢個 IP 就係屬於可能係 Bandai 啦嚇，咁你試下有啲人出啲副廠嘅模型，或者改良咗嘅嚇，我做得比起 Bandai 更加靚嘅配件嘅，都有機會被 Bandai 告嘅。就算你二次創作都唔係大晒嘅，咁你人做出嚟嘅二次創作同你 AI 做出嚟嘅一樣，都係遇到同樣嘅法律問題嘅啫。不過喺現實世界，要告一個人呢都唔係咁容易㗎。Raymond 就話主要會面對兩大問題，第一就係點樣先叫侵權，第二就係 AI 有冇法律嘅地位。個法例就係話睇佢似唔似啦，有幾似啦。咁但係有幾似咧，就可以有主觀覺得同客觀覺得嘅。主觀覺得就係一個人覺得佢似咪似咯，係咪？咁但係有時咧審案嗰陣時咧，個官咧就可以要求我一個人覺得似咧，就好似唔係好公平咁。不如揾50個人去睇下，覺得似唔似啦？嚇，咁我好似公道啲喎，咁樣嚇。咁或者揾200個人聽下呢隻歌，啊，佢係咪抄緊張國榮嗰首 Monica 咧？咁樣嚇，咁咪會又合理啲咯。一間公司喺個法律制度底下咧，就係一個身份，一個等於一個人。咁但係 AI 係咩咧？AI 係一個 software。AI 現階段咧就比較難 qualify as 一個人。咁所以你係好難去，即係你 basically 係告唔到一個系統一個軟件。咁啊，如果要告，所以有啲案件告咩咧？就告嗰個軟件嘅擁有者咯。現行嘅法律咧，就算保障知識產權，都係講緊人。你嗰個 software，你可唔可以擁有一個版權咧？都係唔得嘅。所以即係都有好多評論，有好多學者喺度講，即係個法例可能要修訂啊，要考慮埋即係軟件平台嗰個法律責任啊。咁跟住又會拗咯。咁呢個圖係經 AI 出嚟嘅，係叫佢做嗰個人擁有啊，抑或設計呢個運算程式嗰個人擁有啦？呢個第二大個問號啊，邊個參與度高，我真係唔知啦。
咁如果我唔係 train 嗰一個，淨係問 AI 問題或者係用佢提供嘅內容，又會唔會惹禍上身呢？即係我覺得你問 AI 或者你去問 Google 或者你問人，你都係問啫嚇，問就即係我睇唔到有咩法律責任嘅嚇。即係等於好多運動比賽咁樣，嗰啲人走去播國歌播到錯鬼晒嘅咁，即係梗有個人去負責去揾個國歌翻嚟播噶嘛，係咪嚇？咁我唔知佢喺邊度揾啊，佢可能 Google 揾，可能 YouTube 揾，俾錯佢嗰個人或者佢攞錯咗個資料播出街，邊個播咪邊個有呢個責任咯。所以如果你問個 AI 攞咗啲嘢，你自己睇完你自己嘅事，咁我睇唔到有咩責任。但係如果你問佢 AI 攞完啲資料，你係攞嚟發布用嘅，歌你攞出去播嘅，文章你攞嚟自己用或者喺傳媒嗰度刊登嘅，圖你攞咗個 AI 嘅圖翻嚟，你又攞出去商業用途嘅，咁發布人係你嘅咯喎，咁你就有嗰個第一人身嘅法律責任㗎啦。所有有可能觸犯嘅法例都係衝住你而嚟㗎啦。我覺得純粹話自己唔知或者動機善良咧，就未必可以打得甩啦。就算好似外國有啲傳媒用錯咗一啲 OpenAI 上面嘅資料出咗街嚇，但係發現係錯嘅，你 publish 嘅嘢你就要為你 publish 嘅嘢負責任咯。咁係因為你冇好好小心核實過嗰啲內容咯，嗰個發布者係有責任要核實啲內容嘅咯。你都唔肯定呢一隻係咪國歌，你播咗，咁你就要負上播咗嗰個責任咯。因為 AI 預設佢可以做得嘅嘢好多，即係將來嘅機械人可能可以照顧小朋友，可能可以照顧老人家，可以做好多決定。邊個去俾個道德標準佢呢？嚇，邊個教佢即係啱定係唔啱呢？個價值觀呢？你一個人做一個決定，有一個價值觀喺背後。而 AI 正正咧就係一個即係 learning machine 嚟嘅，佢 machine 就係識得學習。咁俾啲咩佢學先啱呢？教佢不停學點樣製造原子彈，咁佢一定係原子彈天才嚟喎。教佢所有嘅謀殺案嘅案例，跟住就問佢話點樣殺人可以避過晒警方追緝嘅咧？咁佢就係殺人犯專家咯。咁所以有好多團體喺外國就會研究，或者俾好多建議啲政府點樣監管或者規範呢啲 AI 嘅開發咯。嚇，如果唔係 AI 好可能就會整個人造人出嚟啊、cloning 啊、複製人啊，冇底線噶嘛，即係機械人係唔會有底線噶嘛。AI 無疑喺能力上咧已經越嚟越強啦，可以做到嘅嘢亦都越嚟越多。唔同嘅專業人士咧都借助 AI 去減輕佢哋工作。不過 AI 幾勁都好啦，去到責任問題咧，始終要人做最終嘅把關同埋孭飛。呢個問題咧又涉及到 AI 到底係乜嘢，可唔可以成為一個具有人類地位嘅個體啦？咁呢一方面咧就要交翻俾哲學範疇嘅專家去討論啦。換生活，樂科技，Unwired HK。